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Kiss Can 教你玩。按讚、訂閱同埋追蹤我哋 ，OK？今日咧我哋會玩噔噔 Peppa 豬大屋企。放心啦，呢間屋企入面有好多玩具嘅喎，客廳咧入面就有電視同埋梳化。廚房咧入面仲有雪櫃同埋焗爐，佢哋入面咧仲有好多嘢食㗎噃。去到夜晚啦喎，廁所入面咧仲有浴缸，咁豬仔咧就可以去浸浴啦喎。係啊，咁家長咧同小朋友玩呢個玩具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每次淨係俾少少玩具嚟誘發佢哋嘅表達嘅。拜拜。